你平時有冇腰背痛啊？坐又唔係，企又唔係，朝早起身咧都會冤冤扯扯，令到起身咧都有困難。腰痛咧其實分為係兩種嘅，一種咧係急性啦，一種係慢性。急性咧就係突然之間嘅即係撞到啊或者扭傷啦。咁係慢性咧係因為我哋平時嘅坐姿啊、久坐不喐啊、少運動啊、姿勢唔正確啦。咁係呢啲慢性嘅嘢咧，佢就如果時間耐咗之後咧，佢就會令到我哋成日有時條腰啊好容易攰啊，慢慢會令到我哋嘅腰椎間盤突出啦，坐骨神經咧就會令到我哋啲腳啦會麻痹啦。到咗嗰個時候咧，手臂咧就會比較漫長啲噶啦。咁點樣去預防腰椎令到呢啲腰啊、啲筋膜同埋啲肌肉咧冇咁容易去疲勞啊或者係受傷咧？咁我都可以話俾大家兩個動作嘅。第一組咧，咁就揾到一半牆啦，兩隻腳同埋我哋嘅肚，同埋咧我哋都要企得好直啦，同我哋嘅長身咧形成咗一條直線。咁兩隻手你就要擺翻上去，你其中嘅一隻腳咧，你就慢慢咁樣咧向後伸直咯。記住你嘅肚腩咧一定要收腹，保持一個吸氣同埋呼氣，好放鬆喺呢個位，斜斜地咁樣 hold 住一個位，你會 feel 到我哋腰、我哋嘅臀部、我哋嘅臀大肌同埋梨狀肌呢一 part 咧有少少拉緊，冤冤地係掹緊嘅，有呢個感覺咧就啱噶啦。咁記住大家就呢個動作咧就 hold 住一陣啦，hold 到你 hold 唔住為止，跟住再慢慢收翻我哋嘅腳，再換另外一隻腳，同樣嘅動作都係向上，係啦，咁樣去做呼吸，咁你都係 feel 到咧，腰椎啊，咁你嘅梨狀肌啊、臀大肌啊，冤冤地、扯扯地，跟住又再翻嚟，咁重複呢組動作去做翻幾組，放翻落嚟嘅時候，你會 feel 到咧呢個位有耳地舒服啲啦。記住收腹，我哋個肚咧要黐住半牆吓，我哋腳趾尖咧都要黐住我哋半牆，唔可以離開噶。總共呢個過程3分鐘啦。咁第二組動作係做啲乜嘢咧？隻腳咧打開，同我哋個頭咧一樣咁開，再慢慢向前，慢慢向前。慢慢記住大家冇急 hold 住一個點嘅時候，落唔到去開啦，你咧咁咧你就 hold 住一陣間，你都會 feel 到冤冤地、扯扯地，咁hold 到差唔多啦，你又再翻嚟，等我哋嘅身體行下氣血，喐緊啲啦，跟住咧我哋又再落去反覆呢個動作咧，我哋都係做3分鐘到嘅，兩組動作咧 total 6分鐘咧就可以幫到我哋嘅 pat pat 同埋隻腳咧腰背咧都會鬆到好多。